咁跟住落嚟咧，我會邀請Carla Coven 醫生嚟請佢同大家講講佢嘅陳詞先。咁我想講幾句話啦，係關於 Carla Coven 佢嘅介紹。咁 Carla Coven 醫生啦，佢係當然啦，佢係一個肝病嘅專科醫生，佢亦都係卡加利大學嘅醫學教授嘅。咁佢係臨床嘅科學家，佢長期咧係專注研究乙肝嘅。佢曾經喺唔少國際組織做過專家評審嘅，咁包括世界衛生組織 WHO 啦，病毒性肝炎必須藥物嘅委員會，咁佢亦都參與成立咗加拿大乙肝嘅研究網絡，佢而家係加拿大肝臟研究學會嘅主席，請大家歡迎佢。多謝 Kalina，你頭先啲介紹，我好高興你頭先對我咁樣介紹下。咁跟住落嚟咧，我就會俾大家睇睇我今日需要俾大家睇睇嘅內容。首先咧，我需要俾大家睇睇呢個土地智者啦。大家見唔見到啊？睇到嗎？見唔見到我擺出嚟俾大家睇嘅內容，定係淨係睇到我啲記錄啊？我哋仲未見到喎，係得啦，見到啦。你哋見到係有筆記定係冇筆記嘅？我哋見到係有筆記嘅喎。咁你需要將佢選擇為呢個展示模式先可以見到，先可以見唔到你嘅記錄嘅。得啦，搞掂啦，唔該晒。咁我好高興啦，我亦都覺得呢個係我嘅榮幸，可以嚟呢個社群嘅講座啦，為大家講解一啲我嘅知識嘅。咁我亦都非常多謝呢個 Kalina，佢係一個真係非常之受大家尊重嘅註冊護士嘅，佢喺加拿大啦係深受大家嘅喜愛。咁尤其是係關於我哋呢個肝臟研究提高大家公眾對呢個肝病嘅認識啊，佢都係做出咗好多嘅貢獻，有好多年嘅貢獻。咁同埋啦，我都請多謝 Hinton Co 嘅卑詩省嘅呢位醫生，佢喺我哋呢個加拿大嘅乙肝臟疾病嘅研究咧，佢係作出咗好多貢獻。咁喺我開始之前啦，我覺得非常之重要一件嘢啦，一件事咧就係我哋需要作出我哋嘅土地致謝嘅。咁如果可以嘅話啦，大家你可以將你所居住嘅地方咧，喺打字聊天室度啦，打出嚟俾我哋睇。咁我自己個人咧，我係住喺卑詩省嘅卡加里，我哋所處嘅地區咧係第5、第6區。咁我哋係好尊重啦本地嘅原住民啦，同呢片土地長久以嚟嘅關係，亦都承認啦我哋歷史同埋至今加拿大原住民社群所造成嘅持續影響。好，就好似頭先 Kalina 所講到啦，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講講關於呢個乙肝嘅相關嘅內容嘅，咁亦都想同大家多介紹少關於呢個乙肝，我哋係點樣可以更加好咁提高我哋對乙肝病人嘅照顧，亦都希望咧係可以令到大家對呢個認識有更多。咁同大家講講呢個以前同未來嘅情況先。咁講翻以前嘅話啦，我哋其實係唔知道咧，乙肝到底一開始係點樣出現嘅。咁不過咧，有一個好重要嘅人咧，佢係叫做 Barack Bloomberg，佢係可能係最早知道有呢種疾病嘅人嚟嘅。咁當時咧，佢係當地嘅醫生啦，而且咧佢所獲得嘅獎項咧，我哋真係呢個乙肝嘅病毒咧係由呢位醫生發現出嚟嘅。咁佢發現嘅時候咧係好意外嘅情況下發現到嘅。佢當時咧係喺收集呢個血液樣本嘅時候，無意中發現嘅。咁當然啦，我唔知道佢當時嘅呢個情況咧，佢係咪有得到呢個權限，佢係有呢個權利可以做呢方面嘅研究。不過咧，最終嘅結果咧就係佢發現咗，佢喺對當地佢喺收集嘅澳大利亞嘅居民佢哋嘅血液樣本嘅時候咧，無意中發現咗乙肝疾病嘅。咁當時咧，佢了解到啦，呢種病毒咧可能係直接或者係間接係同乙肝疾病咧係有直接嘅關係嘅。咁後尾啦，去到1969年啦，佢發明咗第一個嘅乙肝病毒嘅疫苗嘅。咁多得佢呢個疫苗啦，咁超過無論唔單止喺澳大利亞，亦都喺其他國家啦，有好多好多人得益於呢種一個疫苗，係可以免除咗70%嘅患者獲得患有乙肝嘅機會嘅。咁而家同埋呢個頭先仲有一本書喺度啦，佢係同佢呢個研究有關嘅書，係對我嘅幫助都非常之大嘅，咁介紹埋俾大家。咁而家第二頁嘅內容咧，係呢個喺2012年嘅時候咧，我哋嘅一個發現嚟嘅。
嗰陣時咧，佢哋係發現咗一個木乃伊啦，係一個呢個保護嘅呢個保存年齡已經超過咗500年嘅一個小朋友嘅。咁當時我哋喺佢身體入邊咧係發現咗一啲病毒啦。咁佢哋當時發現嘅呢個木乃伊咧係喺南韓嘅。呢個咧基本上咧係我哋一個已經獲得咗免疫嘅身體當中，我哋係首次發現咗呢個乙肝嘅病毒嘅。咁得益於佢哋當時發現咗嘅乙肝嘅病毒疫苗啦，咁就幫助好多好多嘅人令佢哋能夠免受乙肝嘅侵擾。咁我哋而家講翻而家嘅情況下，我哋而家點呢？咁你哋大家可能好多人都已經知道啦。咁乙肝咧，佢係一個主要嘅令全球當中啦，令到大家患有乙肝、肝病，甚至係肝癌嘅最主要嘅原因嘅。咁肝病嘅話啦，佢有好幾個唔同嘅發展嘅階段嘅。咁可能最初啦開始咧就係發炎啦，導致到後面有肝臟有出現損毀。咁最嚴重嘅情況咧就係肝硬化啦。咁肝炎嘅話啦，亦都可能最終咧係會引致肝癌嘅發生。咁就算咧你係冇呢個肝纖維化嘅話啦，亦都可能患者係有一定嘅機會會患有肝癌嘅。咁不過咧，我哋而家對於呢個肝炎嘅話咧，我哋係有好好嘅治療嘅效果嘅。咁呢隻藥咧係個口服藥啦，你一日食一次一隻藥物嘅呢隻藥嘅話啦，就可以非常之有效嘅減少患有肝病嘅情況，可以減少我哋嘅肝臟發炎，減少我哋嘅肝臟出現纖維化、硬化咁嘅情況出現。所以呢啲藥咧真係可以救命嘅藥嚟㗎。咁今日晏晝咧會有其他醫生會大家介紹呢一部分嘅內容。咁頭先同大家講咗啦，乙肝咧呢個肝炎啊，係一個對於我哋呢個科學研究領域嚟講啦，係一個非常之重大嘅突破嚟嘅。咁乙肝病毒嘅疫苗咧，佢係喺一個小朋友啱啱出世之後啦，就需要即時接種嘅疫苗。我哋之所以咁樣介紹，建議病人建議任何新生兒去做呢個疫苗嘅接受呢個疫苗咧，係因為咁樣你越早啦去接種呢個乙肝嘅疫苗嘅話啦，咁你嘅一生當中患有乙肝嘅機會咧就可以大大咁減少啦。就好似大家見到嘅，我呢個表格上面講到，如果係新生兒嘅話啦，佢患有肝炎嘅機會咧，就好似頭先呢個表格上面咁樣講啦，係大大減少嘅。咁喺我哋加拿大咧，我哋係一個通用型嘅疫苗嘅，但係咧我哋並唔係每一個省份啦，都係喺一出生嘅時候就即時接種呢啲疫苗嘅。咁大家見到啦，淨係NUNT、NB 咧呢三個省份啦，係有呢個政策咧，係 BB 一出世之後就要接種呢個疫苗嘅。咁喺其他省份啦，佢就係唔同嘅要求。咁如果你問我嘅意見嘅話啦，咁我會建議啦，所有嘅新生兒一出世之後啦，就要即時接種乙肝嘅疫苗。喺加拿大同埋喺全球情況嚟講咧，乙肝啦仍然係一個非常之嚴重嘅問題嚟嘅。已經喺過去嘅40年嚟咧，佢係仍然係影響好多人嘅生命健康。我哋每一年啦，獲得乙肝感染嘅患者咧，係每一年嘅新增加嘅人數咧係150萬嘅。咁而受到感染嘅人士咧個總數咧係有260萬。咁我頭先講嘅呢啲數字嘅話咧，有可能係一個低估咗嘅數字嘅，因為有好多患者咧，佢並唔知道自己患病，而且咧亦都唔係所有患病嘅記錄咧係我哋都已經獲得咗準確嘅記錄。不過啦，而家目前為止咧，仍然對我哋嚟講啦，呢個肝病咧仍然係一個好重大嘅問題。咁患有肝病嘅人士咧，佢會比起冇肝病嘅人士相比，佢哋會患病，佢哋嘅生命受到影響嘅機會要高出3倍。咁喺我哋阿伯特省啦，有37%嘅肝臟移植嘅患者，佢哋咧需要移植，係主要因為佢哋係患有乙肝或者係丙肝嘅。咁呢個如果要做呢個肝臟移植嘅話啦，喺阿伯達省佢嘅成本咧係要10萬蚊嘅，十萬蚊多過10萬蚊。咁同埋啦，住院嘅呢個時期咧係差唔多係要去到29日嘅。
咁頭先我講咗啦，咁喺加拿大有好多人咧，佢哋患有乙肝，但係唔知道佢哋自己有呢個疾病嘅。咁以前啦，我哋而係有呢個篩查嘅手段啦，去測試病人如果你喺呢度出世啊，如果你做過呢樣嘢啊，如果你曾經有呢個做過有接觸過咁樣嘅病人啦，你就可能會有呢啲病。但係咧，其實呢啲篩查嘅手段咧，並唔係非常之可靠嘅。所以啦，呢啲我哋而家目前有嘅呢個篩查手段啦，佢並唔係一個適用於所有人嘅有效嘅手段。咁所以咧，仍然目前為止咧，接受乙肝疫苗咧係一個非常之有效嘅預防疾病發生嘅手段。咁跟住落嚟，我繼續講下。咁我同你講下呢個乙肝嘅佢嘅發展啊。咁而家目前為止啦，我哋喺應該話係直至到1981年啦，我哋開始咗係有一個係獲得批准嘅認證嘅疫苗嘅。咁後尾啦，慢慢啦，我哋就會有更多嘅關於使用乙肝疫苗嘅相關嘅呢個政策出現咗嘅。咁包括新生兒接種疫苗啊等等呢啲相關嘅規定。咁因為而家咧，如果你係患有乙肝嘅話啦，呢個咁樣嘅病，佢係有機會咧將呢個病毒咧係傳播俾其他人嘅。咁所以我哋亦都後尾亦有相關嘅一啲法律規則規定啦，係有關呢方面嘅照護嘅。咁後尾 Alberta 阿伯特省嘅呢位醫生咧，佢後尾就發現咗呢個喺活體嘅患有乙肝嘅患者對呢個活體病人嘅治療啦。咁去到2005年啦，誒、我哋發現咗更加有效嘅嘅治療方式啦，係對於係患有隱性嘅乙肝嘅患者，隱性意思即係話咧，你係有呢種病毒，但係呢個病毒仲未喺你身體當中激發出嚟，造成太大嘅，引起患者患有肝炎嘅。再後嚟啦，我哋後尾就發現咗其他嘅更加有效嘅藥物啦，可以幫到患者，可以減少呢個疾病對佢哋嘅影響，甚至係保護到佢哋嘅肝臟咧，進一步防止惡化、纖維化、硬化嘅。咁同埋呢啲藥物咧，佢主要嘅產生嘅部位啦，係我哋嘅骨髓、我哋嘅骨骼當中嘅。咁仲有其他更多相關嘅內容咧，晏晝咧會有其他醫生為大家介紹。咁而家呢一頁嘅內容咧有好多嘢嘅，咁我想同大家講講啦。到目前為止，我哋有好多好多嘅研究咧，係關於活體嘅，對於仍然存活嘅病人嘅進行嘅治療嘅。咁一直去到喺咁多年以嚟啦，我哋所獲得嘅呢啲治療同埋未獲得治療嘅呢啲數據嘅呢個數據啦，係一個好大嘅數據嚟嘅。咁係呢個數據啦，係話咗俾我哋聽啦，接受治療同埋冇接受藥物治療嘅病人，佢哋嘅肝臟嘅變化，佢哋肝臟到發炎啊，再獲得纖維化、硬化之後嘅唔同嘅數據係幾多嘅？咁呢個乙型肝臟嘅呢種病，呢個治療嘅藥物嚟講嘅話咧，係好貴嘅，而且亦都唔係咁容易可以獲得嘅。咁而家我哋政府咧，希望咧就可以誒乙肝嘅病毒啦，同埋呢個避孕嘅方式啦，可以幫助到患者進一步將呢種乙肝啦擴散傳播俾其他人嘅。咁如果話你肯自己去買呢隻藥嘅話啦，咁呢隻藥物嘅費用嘅話，差唔多每年係2200蚊嘅。咁如果你係阿伯達省嘅話啦，如果你有買藍十字嘅保險，佢哋咧就會俾一年1200蚊嘅。咁如果係其他國家嘅話咧，其他國家佢哋淨係俾一年200蚊嘅費用嘅咋。好，咁差唔多啦，我就跟住落嚟啦，就講翻未來嘅情況。咁而家我哋嘅世界衛生組織啦，係建議啦，所有人咧，尤其是患有乙肝嘅患者，一定要喺出世之後盡快接種乙肝疫苗嘅。咁我哋嘅標準咧就係啦，如果接種咗接種咗疫苗嘅話啦，咁就可以令到好多人至少係可以高達90%嘅患者咧，可以唔會出現感染嘅情況出現，咁亦都可以啦，將呢個致死率啦降低至高達65%嘅呢個數字嘅。咁關於呢個乙肝疫苗嘅治療咧係點樣嘅？
咁可能大家已經知道啦，而家啦係有好多新嘅藥物已經係進行緊，或者係已經接受咗藥物測試嘅。咁所以咧，我哋咧肯定而家咧係有越嚟越多更加可依賴嘅藥物嘅。嗱，呢一頁啦，亦都係所講咗好多好複雜嘅內容。咁上面主要係講咗啦，我哋從醫學嘅角度嚟講，研究嘅角度嚟講，我哋係嘅科學家係從唔同嘅角度嘅原理去發展，去揾到治療乙肝嘅方法嘅。咁同埋最後我想同大家講啦，乙肝咧佢係一個全球嚟講、全加拿大嚟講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咁我哋希望咧能夠遵守，能夠同呢個世界衛生組織一樣啦，達到佢哋嘅目標。咁我哋可以所有嘅新生嘅嬰兒咧，盡快接受乙肝疫苗嘅接種嘅。咁尤其是第一針嘅接種時間係非常非常之重要，一定要好及時去接種。咁同埋啦，我哋希望可以提高呢個篩查嘅機會。咁令到大家知道，如果你係真係患有乙肝嘅話，大家可以盡快知道呢個消息，咁亦都可以盡快接受治療。咁同埋咧，最後一樣咧，就係我哋希望咧可以以大家大家因為大家係嚟自唔同嘅文化，大家可以以自己文化可以接受嘅方式獲得檢查同埋治療。咁所以咧，目前為止，我哋而家對於乙肝嘅呢個治療咧，仍然有好多嘅研究仲要發現，所以仍然我哋係有好大嘅希望嘅。多謝大家，我需要講嘅係咁多，多謝卡萊醫生。